另外咧就係嗰個叫金錢啦，金錢都係需要淨化嘅。喺年尾，我係會建議大家咧，就係如果你真係有債務嘅話，咁首先你就要還清晒佢啦。因為我係見過咁多嘅人咧，最難去幫佢調理運氣嘅就係有債務喺身嗰啲人。因為咧有債務喺身咧係真係跟住你嘅，好似吊靴鬼咁啊，就仲慘過見鬼嘅會。咁所以咧有債務嘅你必須要將所有錢係還清楚。如果唔係你都唔使講話我嚟緊呢一年有冇新嘅運氣可以迎接啦。因為嗰啲債務只會繼續跟住你去2026。咁然之後我哋點樣去循環一啲新嘅錢入嚟咧？喺某啲嘅廟宇，台灣咁先算啦，你去捐錢俾佢，咁其實咧好得意地，嗰啲台灣嘅財神廟，佢會俾翻啲佢哋當地嘅錢嚟，即係個神明俾錢嚟。咁咧就係好似咧你收咗佢封利是咁嘅，你捐俾佢嘅時候咧，即係好似 rotate 嗰啲錢啦，去俾你嗰啲叫做係錢母啦，我哋叫做錢母咧，你就擺喺銀行嗰度，然之後咧就再可以錢生錢。通常咧就會幾時做呢個動作啦？你中意年尾做得，你中意去到年頭新年做都冇所謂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叫更換嘅動作。咁我就個人比較中意咧，即係捐錢，我將我嘅成果我唔介意分出去啊嘛，開心地分出去，皆大歡喜。咁呢個係一個最好嘅轉運方法。